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比特幣家伙。今日咧，我想講下咧乒乓波、Blackjack 同埋老虎機，但係咧就唔係話想分析下咧佢哋係咪騙局喎，而係咧想講下咧呢三者有咩共同嘅地方。大家諗唔諗到咧？我嘗試咧俾6秒鐘時間大家去諗下。OK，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咁個答案咧就係6、5、4、3、2、1加埋嘅總和21。因為乒乓波嘅比賽咧，每局係打21分嘅。Blackjack 咧最高咧都係21分，所以咧中文咧叫做21點。老虎機嘅 Jackpot 咧就係3條七3721。OK，咁呢啲例子咧同比特幣有咩關係咧？冇關係，其實攞嚟講嘅啫。因為咧實不相瞞咧，呢條片係小弟第21條片，咁咧所以就借勢咧講21呢個數字啦。所以其實今日嘅主題咧就係想講 Bitcoin 嘅總供應量21 million 呢樣嘢。咁所以喺 Bitcoin 嘅世界咧，21呢個數字咧係好受歡迎嘅。首先咧21呢個數字係點嚟嘅咧？究竟會唔會係因為中本聰鍾意打乒乓波，定係鍾意去賭場？冇人知道。咁但係根據中本聰咧，佢早期嗰啲 email 咧，佢揀21個 million 呢個供應量咧，係基於佢嘅 educated guess，即係話有根據嘅猜測咁樣。咁佢咧話佢考慮咗咧未來嘅情況咧，無論比特幣嗰個價值咧將來幾大幾細都好咧，呢個設計咧都足夠可以應付到咧實際嘅需求。咁佢話咧，如果比特幣咧只係一個小眾市場嘅資產咧，咁可能成個市值咧唔會話太大，咁所以全世界咧2100萬個比特幣都夠用。咁但係如果比特幣咧成為咗全世界通用嘅資產咧，甚至係將來咧可以成為全世界通用嘅貨幣咧，呢度咧唔好唔記得一個比特幣咧其實可以拆開做1億個聰嘅喎。咁所以就算將來一個比特幣咧佢價值連城都好啦，你都可以拆開佢嚟用啊。所以成件事咧係絕對足夠可以俾80億人咧去日常交易用。將來唔夠用嘅話咧，可以再諗辦法咧再拆死佢咯。咁咧，我自己咧就覺得咧，其實中本聰一開始咧係 set 死咗一啲嘢嘅。佢係 set 死咗咧10分鐘作為一個 block 嘅 target 嘅時間啦。咁佢覺得咁樣先足夠可以俾全世界嘅節點咧去 synchronize 嗰條 blockchain。跟住佢就 set 咗4年係一個 halving 嘅 cycle。跟住咧佢就試唔同嘅數字咧作為一開始嘅 block reward。跟住每4年咧就減半啊嘛，咁我絕對相信咧佢係有試過咧一開始用100粒 Bitcoin 作為 block reward 嘅，因為咧佢話過咧如果總供應量係42個 million 嘅話咧，佢覺得好似好多咁啊，所以可能因為咁佢就 cut 咗一半咯。所以因為咁咧，我哋一開始嗰個 block reward 咧就係50粒 Bitcoin 咯，同埋嗰個總供應量咧計到出嚟咧會係21個 million 咯。anyways 啦，即係坊間咧有好多唔同嘅 version 咧去猜測呢一個數字嘅，但係咧最關鍵嗰樣嘢咧就係呢個數字係乜嘢咧？其實本身嗰個意義咧唔係好大嘅。其實一開始係11個 million 又好啦，21個 million 又好啦，31個 million 又好啦，其實最重要嗰樣嘢咧就係呢個數字咧開始咗之後咧係唔會改變啊。即係嗰個 blockchain 開始運作之後就唔會改變，因為一旦改變嘅話咧，就會對改變之前或者之後嗰啲人唔公平咯。因為你冇咗一個可預測性，咁所以亦都唔會係一個可信嘅機制嚟嘅。咁呢個位咧就順便講下咧，之前啱啱BlackRock 咧出過一條片咧，就介紹比特幣嘅。咁當中有一版咧就話咧嗰個供應量咧2100萬個咧係唔會 guarantee 到嘅。咁其實我覺得咧，佢哋唔係話真係想改嗰個總供應量，可能只係咧即係法律上要求佢哋咁樣寫咯。不過個重點咧就係咧，就算佢哋真係想改咧，佢哋都改唔到。咁首先想講下咧，比特幣嘅用戶咧，其實有咩誘因咧會想增加嗰個供應量咧？其實冇㗎喎，因為你增加咗個供應量咧，咁咪即係稀釋咗自己揸住嘅比特幣嘅價值咯。因為任何一樣嘢，佢個數量越多嘅話，佢個價值就會越低咯。咁邊個會咁傻，想會稀釋自己未來嗰個購買力咧？
跟住想講下咧，就算真係 BlackRock 或者一啲大財團、政府又好啦，佢哋想增加嗰個比特幣最終嗰個供應量咧，點解做唔到咧？首先咧，比特幣嗰個運作咧係一個好去中心化、好多節點形成嘅網絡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任何機制嘅改變咧，都要通過呢啲網絡嘅同意先做到咯。因為比特幣唔係一間公司，唔係一個中央嘅機構，亦都唔係幾個人可以控制到，唔似得咧啲政府或者啲中央銀行咧可以隨意咁樣改變啲貨幣政策咯，咁兒戲咯。再講咧，其實比特幣咧唔係完全一個少數服從多數咧嘅民主嚟嘅。咁假設咧，而家全世界咧有3萬個比特幣嘅節點啦。咁如果假設 BlackRock 真係想增加嗰個總供應量去到31 million 啦，咁咧佢就整咗30萬個節點出嚟 run 佢嗰個 version 嘅比特幣嘅 software 喎。咁即係30萬多過3萬好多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原本嗰3萬個節點咧，你唔一定要 follow 佢噶嘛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冇可能咧去逐家逐戶咧去拍門咧，去用槍指住佢哋個頭，要 run 佢哋嗰個 version 噶嘛。咁所以唔係節點多咧就得㗎啦。呢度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參考翻咧之前講過比特幣可唔可以被複製嗰條片咯。咁呢個總供應量嘅不變咧，係比特幣社群嗰個核心價值之一嚟嘅。所以要增加嗰個總供應量咧，基本上係冇可能嘅。咁今日嘅結論咧就係21個 million 本身咧呢個數字咧唔係十分重要，最重要係呢個數字咧唔可以改變。正正係因為呢一啲共識機制核心價值唔會隨意被改變，唔會受政府或者大財團干預到，呢啲咪正正就係比特幣帶嚟嘅價值咯。OK，咁今日分享係咁多，希望大家可以幫手 subscribe 個 channel，歡迎留言理性討論，下次見，拜拜。